接手呢間餐廳管理嘅時候，其實我已經知道咗，我呢個唔係一份工嚟嘅，係一個香港飲食文化嘅守護者呢個角色喺度。因為我哋呢個餐廳係有過百年嘅歷史，賺錢唔係第一個目標，最緊要係保持傳統嘅特色、傳統嘅風味。我可以上到去都對住啲祖先講，我已經係不枉此生，盡我最大能力守護到呢間百年老店。對面嗰個鋪位健身室嗰個位咧，就係當年1947年我哋開始喺呢個位置咧做呢個餐廳嘅，直到1964年我哋就搬咗去入邊嘅茂林街啦。因為我哋唔想搬嚟搬去，就自己買咗個鋪位，所以就能夠保持到今時今日，做咗都超過60年啦咁樣。周圍嘅環境變化咗好多啦，全部大都拆卸晒，係得我哋唯一一棟咧喺呢區啊，仲係保持翻當年原貌嘅。我哋呢個餐廳嘅裝修風格其實咧喺民國年代咧延續到今時今日都係咁樣嘅，而且我哋用嘅裝修公司咧由民國年代喺廣州已經開始同我哋裝修㗎啦，一路佢哋都係家族式經營。咁點解我哋要保持呢個裝修風格咧？其實咧就係一個特色嚟嘅，令到客人咧會有個歸屬感。好熟悉嘅環境，所以好多我哋嘅客人咧，細細個跟爸爸嚟食，或者跟爺爺嚟食，到而家佢自己都做到阿爺啦。佢又帶佢自己仔啊孫嚟食。對於佢嚟講，一入到嚟餐廳，見到個裝修環境一路都冇變咧，佢對佢嚟講係一種親切感嚟㗎。食咗炒牛河好啊！有啲咩㗎？我哋算係一種家傳嘅規矩啦。第一就唔會同外人合作嘅，因為咧同外人合作嘅話咧，就可能會慢慢會損失咗家族嗰個特色喺度啊。因為咧同外人合作好簡單，你個 partner 為咗賺錢，一定咧要你做一啲賺到錢嘅嘢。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咧，賺錢唔係第一個目標，最緊要係保持傳統嘅特色、傳統嘅風味。第二咧就係一定有個師徒制，師徒制就係話咧廚房咧嗰個師傅咧係細個開始做徒弟，慢慢一路一級一級晉升落去，成為咗今日大廚。我哋而家所有嘅4間分店嘅大廚，全部都係咧細個喺度做學徒，慢慢一級級晉升上嚟，咁樣就可以保持到個傳統嘅風味特色。食飯啲餸菜搞掂晒未？整緊啦。咁我今日陣間就拎餸菜上去。幾多位同事食飯？如果頭位，我廚房部3個。因為疫情嘅時候咧，就飲食業咧係受影響最大嘅，保持員工嘅穩定係非常重要嘅。因為我哋自己鋪頭都係自置嘅物業，所以租金方面咧就係個壓力係低好多。咁但係員工係點辦咧？咁佢哋都要生活㗎。咁所以我就採取一個方式就係咧輪更工作，135呢個員工上班，246呢個員工上班，減少佢哋工作。但係咧我唔會開除佢哋，所以喺疫情期間咧，我4間店鋪我1個員工都冇開除。咁特別咧，我哋係一間香港嘅百年老店。如果嗰時我個店鋪唔去營業嘅話咧，一定啲新聞會報導出嚟㗎。嗰時大家日日見到啊邊間鋪停業，邊間鋪停業，但我唔希望我哋太平館都成為新聞，話我哋都會停業，對大家係都有一種負面嘅影響。因為當時大家都好灰，當時嘅環境，我希望大家香港人喺當時一嚟咁嘅環境之下咧，我希望佢哋能夠睇到個希望，唔好咁灰。所以我記得最深刻印象係有一晚黑，我去到尖沙咀鋪頭，我離遠喺街頭望過我哋嘅店鋪。成條街黑掹掹，得一間鋪頭着燈，得一個光管招牌着，就係我哋鋪頭。嗰個 moment 我自己係好感觸嘅，我就自己覺得我呢個招牌唔能夠俾佢熄，因為呢個招牌好多人見到，就差唔多好似見到香港一個希望喺度。所以我個光管招牌喺疫情期間，我係一路希望每晚都着住。呢個就係我令到我堅持落去嗰個信念，就係咁樣做。我諗我幾歲就開始嚟，咁你話幫襯幾耐就好難講，因為
彌敦道嗰陣時就喺度幫襯到而家。咁我師傅咧麥炳榮先生咧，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咧，每日下晝都坐喺呢度出邊聚埋嗰個卡位。但我哋知道咧，人嘅壽命係有限嘅。咁我小朋友嚟嘅時候，我諗個大廚唔係而家個啦，係咪先啊？咁你可以計到數啦。咁即係話佢可以延續到嗰個菜式嗰個味道啊、感覺啊，咁呢啲係好難嘅。即係呢個係維持得好好嘅其中一間餐廳。呢啲名人咧，佢哋都同我講咧，佢哋細細個已經食呢樣嘢啊。好似黃霑先生，佢同我講，佢細細個已經喺廣州，佢爸爸帶佢去西關嗰間太平館食嘢。到佢自己嚟到香港之後，佢又係由後生食瑞士雞翼、食乳鴿，食到今時今日。到佢而家唔喺度啦，佢啲囡囡啊，佢啲仔一樣嚟食瑞士雞翼。咁呢個就睇到幾代人一個菜式一個感情，我都睇到呢個意義喺邊度。